今日我哋嚟俾觀眾整禮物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。今日係國語版本，sorry講錯咗，係粵語版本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，我哋會俾啲咩表啦。今日入咗啲貨，有呢啲嘢好啦，話咁樣就送俾佢一個啦。我搵到啲咩啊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哇，gummy bear，I like my gummy bear。想唔想快啲？我想快啲，都係睇空間先揾。有錢飲啊！仲要係觀眾，有啲觀眾中意嘅提子啊！仲有呢個啊！哇，睇落都好好味啦！再揾下先，希望有啲好嘢食㗎。呢個乜嘢嚟㗎？知道嘅觀眾可以話俾我聽啊！但唔緊要啦，反正所有嘢我都係好嘅入邊。睇下有冇先。哇，三文治，仲有呢個菠蘿麵，入邊睇下先，好似未煮熟即食嘅，可能觀眾第一時間要食。好，然後再睇下先，仲有個杯麵喎，個杯麵俾佢哋，因為佢哋係為話，今次我哋送俾佢嗰個。好，入咗三文治，因為超大隻，所以我俾多啲俾佢先。睇住，哇，有個海膽啊！好，咁我哋就咁啦，咁實啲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食啦。攞咗啦，叮當快啲拍手，我哋陣間先。我終於攞咗啦，我哋睇下我嘅 channel 點啦。